今日中午食咩啊？你揀蛋椰子煲雞啊？哇，揀椰子煲雞，食材好足喎。係啊，水滾啊，水滾啊！我阿媽呢個湯有咩功效？清熱解毒嘅，清熱解毒好潤喉嘅。要放橄欖唔係攞嚟食嘅咩？係啊，佢就煲湯啊。哦，咁樣嘅效果啊！係啊，煲啲橄欖先。煲個湯底，係，而家開始放雞啦一。放雞，阿媽啲雞唔使出水嘅咩？唔使㗎。咁你以前煮豬骨都要出水豬骨喎。咧好多血水嘅，但係雞出咗水唔甜㗎。哦，咁樣噶。係啊。哇，咁一陣飲下先啦，好清喎，好似啲湯。打開個咧，切咗呢啲上邊。哇，呢啲唔飲得啊？唔係啲油啊，太肥啦。我啲雞油，係啊，呢啲。哇，幾多喎？咁北晒咪冇嘢飲？有，加上加椰子㗎嘛。哦，加皮上啲油啦。係清好多，不過你冇咩飲咯喎。你等陣要加呢個椰子水，關鍵喺度㗎嘛。放啲椰子水落去啦。椰子水，係啊，咁先啲湯就好甜㗎啦。哇，都幾清喎。係啊，有呢啲先好飲嘅。跟住放啲鹽落去。嗰啲鹽係。煲10分鐘到就得㗎啦，可以飲㗎啦。哇，而家聞到啲椰子香啊！係啊，得咗啦。哇，睇下先，咦，好清香喎。哇，你做的太香了吧，我好想吃哦。我再尝一下这口汤哦。尝一下吧。真好喝。